好啊！嗱，我嚟嘅時候咧，我又喺架車咧諗啊，琴日都諗咗好多啦。咁啊，都話同阿以星通個電話啦，即係點樣調啊？因為我揸慣車，知道時間有甩漏嘅，即係有兩手準備啊嘛。咁啊嚟到嘅時候咧，見到陳弟兄咧就講到，即係被鬼趕鬼嗰個好重要啊嘛。即係信咗耶穌之後咧，我其實咧，我未信耶穌之前咧，我即係50-60年前咧，去廟街同而家廟街兩回事嘅。以前咧廟街好多咩黃賭毒乜都有嘅。你有冇見過雀仔擔嗰啲紙牌出嚟啊？嚇，抽籤啊！哇！嗰個見嗰個睇相女就話：哎呀，僆仔你咪咩成日過？唉，你印堂發黑！唉，我整你兩招啦，真係掂到啊不得了啦！掂我碌借啊！或者借唔好借啊，借還㗎嘛。嗰時未信耶穌啊嘛，擔住口煙同佢講喎，你即係夾雜啲魚蝦係啊，開海鮮檔啊嘛。咁咧就同佢講，唉，佢話睇我唔靚，我話大吉利是，我樣樣都靚。咁啊，真係心裏邊唔係好舒服啊！哇，見到個雀仔喎，又擔嘢喎，哇！唉，冇辦法啦，等係指下神仙指路，一指路嘅時候一搭咗。啊！嗰個人話：你都係冇運滯啊！你運滯啊！哇！我真係想抽佢兩嘢啊！運滯喎，真係見到我你運滯係咪啊？運滯喎！你啱輸完紙出嚟發嬲㗎啦嘛！啊，賭馬跑狗啊輸埋，真係好興㗎嘛！哇！話我真係抽咗皮，哇！真係唔掂喎，真係話我死梗喎，真係乜都唔掂喎！嗰晚咧好奇妙，嗰晚個同學打電話俾我，喂，趙文遠啊，你真係衰啊，你乜都唔好。咁啊嗱，我而家我細妹咧就返教會聽耶穌，你有冇興趣？我話遲啲先啦。咁啊擺咗呢件事就擺低，你話遲啲啫。一個禮拜打俾我，我諗下都好啊。返教會識女仔就正到絕啦。哇！教會女仔正啊，即係點解正啊？唔會講粗口乜就唔會食煙啊嘛。我識緊嗰班人個個都講粗口嘅，又食煙嘅，又劈啤酒嘅，成支咁紅光光啊鬥飲快喎。翻去教會最好識女仔。咁啊翻教會咧嘅時候就識你啦嘛。哇！真係諗下唔掂喎，所以嗰次講咗啦，我翻教會咧慘啊！你知飲酒食煙好大陣臭味噶嘛，真係聞到你咁除噶嘛，唔使而家戴口罩啊嘛，而家就方便戴口罩。因為而家冇白箭牌香口膠買咯，我揾唔到啊！就問，因為你留意啊，話俾我聽啊，我而家真係發現冇乜白箭牌香口膠喎。哇！我成日揾你知唔知啊？我想出教會啊，灣仔尼斯道咧72號新理大，個個都唔記得㗎啦。係喺我翻香港加入同最耐㗎啦，50幾年啦。我翻上去一翻出去大球喺嗰個修頓球場咧，跟住就咩？就3包香口膠，3包啊，一包你5片啊，得15件啊。哇！點解？臭得滯啊！食煙啊，煙屎啊嘛，又隻手，哇！真係〜好臭味噶嘛！翻上去我等唔好出聲啊，出聲講粗口啊嘛，第一句粗口嚟噶嘛，咁啊唔得噶嘛，個個讓我啞喎。我心諗你係啞，我唔係啞。收尾嗰晚咧又翻咗好耐咧，卒之啦就晚信耶穌決志啦。係話嗰個牧師姓魏嘅魏雲奕啊，而家改咗牧師啦。以前弟兄會就唔會按牧師嘅，但係而家佢按咗牧師喺度，應該冇記錯喺弟兄會嘅。嗰晚喺加林堂講啊，我就挨住呢個姊妹，挨住埲牆喎，挨住嗰埲牆啊，啤住第一個行喎，咁啊第一行咧啤住佢喎，哇！佢又話今日最後一次決志舉手，我等埋最後一次決志，我心裏話：唉，你冇愛錯性啊，你真係偽啊，講緊大話。今日我7次啦，8次都嚟緊，第9次都嚟緊，我真係你話真係唔係講大話，最後一次喎。最後又最後，
拖咗9次最後喎，真係我都嚟埋心裏面諗下，真係頂你唔順啊，真係頂你唔順啊！哎呀想講粗口啊，咁啊緊住唔好講。收尾一個嚟就話：文賢，你一生係咪咁過咧？文賢啊，我有心裏邊啦咁啊，文賢你一生係咪咁過？咁啊自己諗好多嘢。咁啊牧師一路講嘅時候咧，係話咧，再一次我諗咧，話好多畫面出咗。咁咧因為我爸爸早死，49歲死。咁啊6幾年出嚟就做嘢。咁又我哋因為我哋開工廠嘅，我爸爸開廠嘅。咁啊2、3間廠就我哋執埋佢，有人教我哋咧破產，就為一個孭咗嘅破產就唔需要話負擔。咁我哋兄弟決定咧，唔可以將我爸爸嘅物業個招牌做衰佢，所以我哋就監平監住買曬所有嘢佢，啱就夠甩身。咁我最記得咧，我就一個玻璃大過呢個塊玻璃呢個幕咧 ，screen 幕咧係2倍半至2倍度啦，當你2倍咧闊到咁長嘅。咁我啲阿哥都冇人願意打爛塊玻璃，大展宏圖。咩錦繡長衫嗰個金屬膠廠嘅製品廠唔係有限公司個食公司啫。咁啊寫邊個送嚟？冇人夠膽抌。咁啊最收尾咧，我嗰時連我都好，即係我有啲怒氣啊！冇人夠膽抌，個個都唔使抌。我攞個錘仔砰一聲，即係飛過去啊！夠勇啊！砰一聲。哇！嗰刻裏邊我細路，即係我一生就係要出嚟啦。咁啊，好嬲啊！但係睇到咧，即係有一個睇到咧，我以前翻教，即係喺教上堂咧，讀到好多聖經啊。佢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佢嘅仔俾我哋。我諗下，即係我有仔，我會唔會俾咧？就唔會俾。但係耶穌基督咁愛我，我就覺得咧，即係佢話最後一次咧，我睇住個時間，佢1分鐘，我睇住。我真係望住時間，佢58、59，我真係舉手。一舉手咧，心靈裏邊有好大嘅釋放啊！即係流著眼淚，即係睇到咧，我一生咧，去打交啊成咧都好似好叻，但係咧睇到耶穌基督赦免咗我，好大嘅感覺。咁啊，我一生就好多嘅經一路咁嘅。當我信咗主之後咧，我就都面對一樣嘢。頭先話被鬼附啊，即係好多邪靈嘢。其實咧，我哋信咗耶穌咧，我哋有一個好有權柄嘅，親愛弟兄姊妹。你話你仲未使咧，唔緊要，你最緊要信咗耶穌，你信耶穌係你嘅主宰，係你生命主宰。你使咗你更加有更加有權柄。我哋咧有呢個確實嘅嘢，但係咧頭先啊提第一個，你冇撩下啲邪靈啦，你冇撩佢啦。你撩佢真係死得啦，真係死得。意思話你走同佢即係搞佢，佢搞你，你即係趕佢啫。即係我哋唔係撩交打啊嘛，我哋唔係撩交嗌啊嘛。即係我哋做翻我哋應盡嘅責任。我最記得咧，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我成日都未信耶穌之前咧，我成日都就大家瞓覺都試過啦，叫俾鬼責啊，係咪啊？俾好貼切啊！你喐都喐唔到嘅，你只係唞氣嘅，轉身轉唔到嘅。鬧人都鬧唔到嘅，食都食唔到嘅，唉真係扎到你實嘅。哇！我以前喺個住地牢咧，我啲人話俾我聽，呢度死過人㗎，咩啊？哇！心裏邊又驚啊，知啊，驚啊嘛，大佬就喺間房裏邊死咗喎，真係驚啊嘛，唔知係咪翻嚟揾我啊？即係揾我就唔同嘢啊，揾我開麻雀就唔得，我唔打麻雀啦嘛已經啊！哇！真係好驚啊，好驚，一想唔喐得。收尾一次咧，有個第二間教會啊，我哋迦南堂咧嗰陣時好傳統嘅，彈吉他魔鬼上身嘅，即係我哋唔準嘅，唔準彈吉他嘅，以前我老牧師唔準嘅，好似阿陳鼎啊咁啊合格啦，就到西裝上嚟嘅做執事就講到話，全部打呔嘅，唔得啊！你做短褲啊炒你魷魚，着到波鞋踢死你啊！一定皮鞋㗎，我哋老牧師好重要㗎，咁就得。咁都唔得啊！仲要打翻條呔先到講得嘢㗎。你有機會問翻我班老執事啦。係啊，我哋牧師好嚴謹嘅。做招待都要着皮鞋，唔可以着波鞋。係啊，唔得啊！
係啊，着裙嘅女仔，唔想着西褲啊，即係好奄尖㗎以前。但係而家唔同咗啦。嗰時咧，我就記得嗰個牧師出去講咧，牧師話：即係我信咗耶穌有權趕鬼嘅。我諗啊，如果我信神信唔信有鬼啊你？你信神唔信有鬼，真係撞鬼啊意思。即係你梗係有神啦，有鬼啊嘛？冇鬼邊有神啫？啱唔啱啊？人哋話神又許鬼又許，咁唔啱噶嘛？即係你信神，你就有鬼噶嘛？等鬼噶啦，鬼咩就魔鬼啊嘛，邪靈啊嘛，就扮到你屋企人咁啊嚇你啊嘛。咁啊，所以你就跟佢啊嘛，所以燒多啲元寶蠟燭啊嘛。你燒完祭物你食翻啊嘛。但係我哋唔係啊嘛，我哋基督徒。嗰晚黑咧我就被鬼咧擲到緊要。我話我啱啱信咗耶穌，你話奉主耶穌名趕你走。哇幾大聲啊！我隔離左右，我老婆就問：喂，做乜嘢？你發開口夢喎？我唔係啊，我趕鬼啊！嗰次趕完就冇咗啊！咁耐都冇咗，真係冇咗，榮耀歸神啊！榮耀歸神，真係榮耀歸神，唔係我能力係趕咗啫。哇咧！我而家成日話俾弟兄咧，基督徒有呢個權柄㗎。我自己侍奉一間教會咧，就第2屆洗禮嘅牧執事咧係我照顧嘅因為佢冇丈夫過咗身啦，好似話仔都過埋身，咁啊細佬就喺台灣，咁啊佢喺啟明啟業村住嘅，砵蘭牛頭嗰邊嘅，咁咧就嗰次咧03年咧就係未個沙士仲未有嚴重啊，咁啊03年咧我就留我個手機咧就有乜事我照顧佢啦，咁啊打電話俾我，醫生話咧佢唔掂啦，即係要我過去半夜2點鐘，我都過去，過到去聯合醫院咧，醫生同我講，咁我細佬過咗嚟探佢，又喺度，咁啊佢話咧婆婆冇得搞㗎啦，之後咧而家開個窿咧喺喉嚨開個窿，佢大概70歲到啦，開個窿，咁啊70零歲俾佢唞氣。我話開咗個窿咧之後得唔得？佢移床8個鐘，哇！我話唔好搞啦！我同個細佬傾話，你仲捱多捱8個鐘喎！我就心裏邊好黑心，你話早啲死喎，遲啲死啦，啱嘛？即係早啲上天堂好過遲啲啦，仲捱嗰啲肉苦喎，唔好搞啦！所以而家香港政府講嘅預設指示醫療啊，即係話你有。即係自己有個危殆啦，唔好教啊，乜都唔好教，唔好心外㗎，冇乜啫。俾我正常啊，翻到天堂呢個有好處喎，有好處又唔好處咯。唔好處就擔心係增身家咯，未擺平啊嘛。但係你哋唔好呢啲後話啦。但係嗰婆婆咧，醫生打俾我，我同佢講，我話醫生對唔住啊，我哋都唔好插謀啊，為祈禱。個醫生林仔話。對唔住啊，牧師嗰時我仲着條短褲啊，長褲好似長褲，記得長褲短褲，着對涼鞋咁啊，唔着襪嗰隻啦，我着件 T 恤。咁佢話牧師啊，我都為祈禱，我話得啊，為祈禱。嗰醫生同我講，嗰晚黑咧，我陪住個婆婆，即係牧師打陪住老執事大家上天堂啦，唔係，佢又唔瓜得，我成晚又叫我。牧師啊，我好凍啊，喺地下瞓。我話唔係啊，莫執事，話媽，你而家瞓緊張床啊，細佬話你瞓張，唔係啊，你唔好整蠱我啦，瞓到地下好凍啊都。我唔係啊，你瞓你張床，唉知啊，收尾我祈禱，佢話哎呀唔錯，我冇白掹就唔出聲喎，咁唔出聲咁之後咪我同個細佬咪出唔去坐，等到第二朝6點鐘，佢都冇乜嘢喎。第二朝我講道崇拜㗎嘛。哇！真係唯一辦法，我冇辦法咪走翻屋企。你知成身汗臭味噶嘛？翻屋企沖涼，嗱聲翻去深水埗教會講到10點鐘，咁啊查下再睇啊！佢成日都係唔係好清醒。咁啊2日後咧，我探佢咧，仲即係平靜咗啦。醫生話佢度過咗危險期啦。咁咧我問佢，佢就同我講：牧師啊！我話咩事啊？佢話牧師啊，佢話咩事啊？
牧師啊，我今日同人嗌交啊，我嗌交啊，好羞愧啊！我話你嗌咩交啊？佢話嗰晚黑啊，我瞓喺張床，我見一個白色嘅女人叫我走喎，我又唔識佢，又唔係天使，將個白袍，媽叫我走喎，走啦，走啦！我諗極諗唔到，我唔識你，又唔係天使，又唔係咩嘢，唉諗牧師教我一樣嘢，我奉主嘅手嚟趕你走。哇！佢真係犀利喎，佢唞啖氣，我奉主嘅手嚟趕你走。哇！嗰人白一聲唔走咗喎。嗱咁就主啊，咁樣平靜咗啊。佢翻去咧，唔去睇書，翻去西環住咧。我睇佢咧，我話嗱，黃媽，我講明好坦誠咁講，我話黃媽，你喺觀塘住咧，黃青嗰度住咧，我就老老實實，我真係一個禮拜最多睇呢一次。你唔介意咧，翻去個西營盤咧，嗰度老人院一個。我教會完咗，翻屋企咧，我會經過老人院探下你，咁啊仲可能日日都睇到你。即係話翻教會之前又看下你得，係嘛？我話牧師啊，唔緊要啊，做乜要你睇住我？我話得。我話咧，我話如果我在生之前咧，你百年歸老咧，我搞真係啊！百年歸老係我幫我搞新樓事啊！全部都係我搞啊！但係有一樣嘢，我哋基督徒咧有呢個權柄。嗱，所以咧真係㗎，你遇到危難咧，我哋唔知乜嘢，你求一樣嘢，主耶穌話你幫我，好簡單。你唔求咧，耶穌都幫你啊。點解啊？我哋行喺正道裏邊，你行喺歪路裏邊，死啦！你就打劫喎，耶穌幫唔幫你啊？幫你入監咯。唉，坐廿碌啊，20年啊嘛！我哋個操作説話，一碌即一年咯嘛，20碌、30碌，點解？你唔合乎神嘅心意啊嘛！你合乎神嘅心意，一定保守你噶。嗱，當我哋睇唔到嘢嘅時候咧，神喺好多樣嘢俾我哋嘅。大家咧，而家香港政府好啊，同以前就唔同咗啊！而家好多福利啊！我太太咧，師母咧，人哋送飯俾佢食啊，家福會啊。即係冇乜俾啊！另一個社工機構咧，咁啊知道即係幫我太太幫我師母辦理新生老人院攞嘢，佢走上我屋企答我哋啦，俾啲 coupon我哋25蚊食飯喎，係咪啊？係幾抵啊！真係好抵！哇！真係上帝咧好有恩典，我揸住個電動輪椅車啦，披薩克西環都冇乜嘅，係得一家。咁我咁就咁就住喎，上到去原來仲坐電梯喎。我哋唔轉喎，電梯一路上啊，哇冇人㗎，我真係入咗上出嚟啦。嗱，當我哋喺危難個裏邊咧，主要會看顧我哋嘅。我真係唔知危難，從唔知，因為我睇唔到後邊啊嘛，我靈個身靈唔到啊嘛，我冇到後鏡，乜都睇唔到啊！一褪後嘅時候有2個女人企咯喎，睇住我得我對唔住我點啊？即係我真係對唔住啊！我睇唔到啊嘛，我睇唔到啊嘛，我褪後咗先睇到啊嘛，喺度跟住話行到多伯，我左邊喎，右邊喎，喂你冇再褪啦，再褪碌落樓梯，我下碌落樓梯，我都唔明喎咩碌落樓梯啦。當佢成嗰2個入坐電梯，我再褪後喺門口度等我問啊，佢話俾他，我話喂係咪你話係啊？揀咩揀？我話揀2份，我喺度褪後，哇褪後咗望望。哇！真係感謝主啊！由嗰度碌落3樓碌落2樓碌落1樓，我揸到個電動輪椅真係執翻平平骨都唔知得唔得到啊！即係諗下呢個輪椅啊，褪後嗰下直插落地下，你執翻幾多件零件啊？頭都斷埋啊！哇！真係感謝主啊！我入到去，我坐喺度，我入到去入邊啦，我就哎呀主啊！原來咧〜我哋每時每刻咧行喺主裏邊咧，有好多個天使，神就差呢3個做我天使，左右都成雙，左右保護住我哋。嗱，我講呢樣嘢就話咧，我鼓勵弟兄姊妹咧，你喺危難嘅裏邊咧，你能夠倚靠主，唔係倚靠我哋嘅能力。
好似我咁樣，成日都有人話：哇，你牧師真係犀利啊！等下啦，耶穌我哋，我話唔係啊，耶穌愛所有人啊。你願唔願意去？我叫潑出啊！乜潑出意思係話咧，你將你嘅一切交俾主。我同耶穌講咧，耶穌話咧，我呢隻醫生話咧，呢隻左腳係唔喐得嘅，但係唔喐得。而家咧，咁就主喺我屋企啦，呢度要慢慢喐啊！我係用咗大半年時間不斷祈禱，話耶穌啊，你祈幫我啦！我話咩啊？我好想去山區啊！我而家仲心願咧，我仲有心願啊！以馬內嗰陣時服侍以馬內機構咧，去山區去資助嗰啲貧窮嘅細路仔讀書，細路仔嘅教會，我覺得係我好大負擔嘅。香港都係咧，我係扶貧嘅，我中意嘅，乜嘢都冇用嘅，俾到鼓勵佢讀書，唔係改變佢嘅職業，係改變佢對人嘅價值觀，行在神嘅旨意當中，最好信耶穌啦。啊，我個自私啲信耶穌啦，但係咩？少一個壞人，多一個好人，幾重要啊！嗱，所以我講到見證得到呢度啦，就唔會太長啦，咩？有好多集噶嘛，我就話咧，我就回應翻啦。嗱，基督徒咧，弟兄姊妹咧，你有呢個信心，你奉主耶穌嘅名趕撒但，一樣嘢做一樣，你奉主耶穌俾人趕走呢啲壞嘅行為喎，哇！找多咗錢你，哇，好開心。貪心啊！呢個貪心，主耶穌趕咗呢個貪心去。我呢班錢俾人，有我買餸咧，有人找餸找咗，我俾我5蚊佢，佢當我10蚊找翻俾我。我話姐姐啊，個老人家嚟嘅，我叫姐姐，我開心啲啊！姐姐啊，你找多錢？唔係啊，我冇啊，我即係找多錢俾你啊，後尾俾我。我唔係啊，我俾個5蚊你，俾個10蚊你咋？有得找翻15蚊俾我啊！你唔係俾20蚊我？唔係啊，對唔住對唔住。我話對唔住，我對唔住，佢笑啊！阿修女，你個蠢仔啊，你蠢佬啊！但係我哋寧願做蠢佬蠢仔定做個精仔精女啊？蠢仔，哎呀，你嗰做，哎呀，阿軒仔而家改咗名，我唔記得咗啊！重新啊，係啊，重新啊，哎呀，好嘢，重新講得啱。啊！我有個經歷咧，喺披薩克嗰度咧，我話小姐張單咧計錯咗咧，佢找多咗錢俾我咧，我話我係基督徒講大話，咪俾翻錢佢。唔使講基督徒噶啦，望住你要眼光咧，就覺得喺人生之中遇到一個基督徒，係啊，冇錯，係啊，未信主嘅，係啊，所以你話即係人哋會問你哋，即係會問我哋咩？聖經都提醒我哋咧，由心裏發出，一切都你好唔好就係睇你個心，你心唔好，你發出啲唔好嘅嘢，好嘅。好似今晚咧，全香港都發晒癲㗎啦！知全香港佢發咩癲啊？個今日禮拜6啊，2億成3億啊，6合彩啊！哎呀，真係中環啊，咩即係士丹利街啊，嗰度咩買啊？我心裏邊中你多咗2億啊！你諗下，你諗下咩樣嘢啊？話俾你聽，帶嚟越大嘅災難。記住啊！有一句詩咧就我成日講嘅，富在深山有遠親。下邊一句咧，窮在路邊無人問啊，老友。即係咧，你有錢就揾你啦，你貧窮啊冇人問你啊。但係咧，我哋貧窮咧，耶穌基督幫助我哋啊嘛。記唔記啊？好，求主幫助我哋，願將榮耀歸俾神啊！阿門。好啊，我交俾你哋。好啊，好啊。